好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咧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先。咁有好多年前咧有一個晚上，咁我同 Annie 咧就好夜都未收工喺公司 OT 緊。咁咧就有人嚟撳鐘喎。咁我哋開門咧見到係一個中年男人。咁佢咧滿頭大汗，好尷尬咁同我哋講：我係隔離嘅租客啊！我咧而家好急需要500蚊，你可唔可以借俾我啊？咁其實咧，當時咧，我同 Annie 已經認得呢個人咧，根本唔係我哋隔離嘅人嚟㗎啦。而且咧，佢好可能咧，聽日即係佢話佢會擺低個身份證俾我哋影印，然後明天咧就會嚟還錢咁樣。咁我哋都知道其實佢應該唔會還錢㗎啦。咁我哋就諗，我哋兩個商量，我哋借唔借俾佢咧？如果係你哋會唔會借啊？有邊個會覺得我哋都會照借㗎？俾咗佢啦，唔使借啦。其實就係咧，我哋商量完之後，我哋就覺得呢一個男人咁嘅年紀，滿頭大汗咁狼狽，向一個陌生人冒險，然後去求救，佢一定有一個困難啦。咁呢500蚊我哋損失咗，又係咪咁重要呢？咁我哋就覺得好，我哋就預咗佢唔會還，我哋都照俾佢啦。咁我哋都有諗佢後面其實有個咩故事呢？佢屋企係人係咪有事呢？或者佢到底係遇到啲咩情況呢？咁所以呢，我哋為咗唔想後悔，所以我哋咧，就算知道呢件事係唔會有回報嘅咧，我哋都做咗啦。咁當然佢第二日係冇出現過嘅。咁其實人生裏面咧，我哋都好多時候咧會遇到一啲情況，就係用一個善良嘅心去對人，最後係冇回報嘅。咁有好多人就會覺得，我好似成日都好笨喎咁樣，我俾人呃咗好多錢，我損失咗好多咁樣。咁可能嗰個人就會因為咁樣而我唔再善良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哋真係覺得條數唔係咁計嘅，因為咧調翻轉頭諗，我哋自己又有冇試過受到別人一啲無條件嘅幫助咧？其實咧諗翻轉頭，我哋其實真係好多嘅喎，但係可能有時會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對我同 Annie 嚟講咧，我哋咧人生裏面咧有好多次咧，係好多人喺我哋最困難嘅時候咧挺身而出，伸個橄欖枝俾我哋，將我哋由一個水深火熱裏面咧救出嚟嘅。呢啲咧經歷咧都好深刻嘅喎，我哋咧擺喺心裏面，有時諗翻起咧真係覺得好感恩、好溫暖。呢個世界真係有愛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覺得，既然我哋得到人哋嘅幫助嘅時候咧，我哋感恩之餘咧都要去施恩啦。所以咧我哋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盡我哋嘅所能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啦。咁其實咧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好啦，其實我哋呢個年紀咧，好多時候有好多經歷啦，我哋都可以有一個結論啊。其實即係去到呢而家就有個結論，就係其實咧你越計較就越得少，你越寬大對人咧，你得嘅就越多。好多人咧都會見到咧，有啲人咧佢成日都愁眉不展，每日喺度盤算，其實佢個擔子好重，而且你會見到佢條路咧係越行越難行嘅。但係有啲人好大度嘅，好寬容咁對其他人。咁佢自己開心之餘咧，嗰個人亦都好開心嘅喎。周圍嘅環境咧就好多正能量啦。於是咧條路咧係越行越好行嘅。所以我哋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唔好計較咁多，能夠幫助到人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盡力去幫助人啦。因為其實施比受更有福，能夠幫助人都係一個福氣嚟嘅。我哋亦都好想將之前人哋幫助我哋嗰種福氣同埋嗰個祝福咧，繼續去延續咁樣傳落去，咁樣咯。咁我希望咧，大家都記得即係就算冇回報，都係應該要善良嘅，同埋你心裏面嗰個平安同埋喜樂，就係你最大嘅回報啦。多謝大家。